哎呀，開鋪先，唉，睇完咁多波真係眼瞓嘅，唉真係。喂，早晨，早晨啊，老闆，嗱，簡單嗌兩樣嘢先，齋啡，唔係飛沙走奶，要清晰嘅而家。哦，唔好講齋啡，因為咧點解咁講咧？而家啲人咧，唔知係咪你啲同行咧，啲理解有問題啊？齋啡咧就以為係落唔落糖、落唔落砂糖啊，落唔落呢個嘅糖水咁樣嘅，仲係一個爭拗，係我唔係啊嘛想像唔到嘅爭拗嚟㗎。所以咧穩陣啲講咧，都係飛沙走奶齋啡，哇！或者齋啡著名飛沙走奶，呢個第一啦。第二咧，咁啊，梗係整個三文治啦，係啦。咁啊，最簡單啊，餐蛋治好啦。火腿呢排可能唔係咁好食，係啦。咁梗係啦。餐蛋治好啲，咁啊。啊，真係你話啊嘛，咁你咁難得你啱啱過咗嗰陣，啱啱嗰個世界盃早場又未去到去10點11點又啱啱停咗啦，咁啊嗱聲做下生意啊，唔係搞唔掂。係梗係啦。但我中意食嘢啊嘛。係啦。係咯。喂，上個禮拜好睇喎，有賽呢個世界盃前奏咯。世界盃前奏好多前奏喎，揾啲女唱歌又有。揾啲評述粵唱歌又有，係咯，好多前奏真係估唔到，啊！真係你想講咩前奏？哦，咁梗係呢個睇波嘅前奏啦。哦，即係睇第二啲波。係，梗係啦。即係好似我老友係話睇咩網上其他各國嘅聯賽啊嘛。係啊，抌咗條 link 出嚟，但係好似好似唔係咁多人。嗰啲咩人睇啊？心諗。我就係睇世界盃都夠做啦，睇完都眼瞓啦，仲睇你嗰啲波啊！咁咪咯，邊度有精神啫？咁咪咯，咁即係你話就話上個禮拜咋，話上深圳睇啊，我都已經17、18啦，15、16啦，都唔知去唔去好啊！係咩？竟然？係啊！唔係喎，有朋友去咗喎，我見到都。我見到嗰條辭秘書去睇咯。唔係，唔止。我見到一個。哦，仲有人睇。跟住有個好似係類似係叫古基嘅。唔係，唔止佢兩個。唔知兩個咩？係啊。係咩？我見到兩個咋。辭秘書個 friend 都有上去。係咩？係啊。我唔知喎，我就見到兩條友喺度睇波啊嘛。咁啊，咁啊上深圳睇下波啊，冇所謂嘅。當你話是解，你當世界盃前奏咯，睇完。咁啊食完個飯，跟住嗰一陣做世界盃嗰啲凌晨睇波㗎啦嘛，係你㗎啦嘛，咁差唔多㗎啦 ，OK 嘅，咁難得嘅深圳打比啊，會唔會究竟出年就係呢個中超嘅對賽組合咧？咁就呢場就話俾你聽，年青人都仲要加少少嘢，即係仲要磨練，揾啲人咧仲要。繼續努力嘅，咁啊照計就唔怕冇錢嘅。我冇一定錢唔怕。咁啊嗰個偽香港人就，哇嗰個偽香港人我睇電視啊真係覺得嚇親喎，真係，即係下半場有球未俾嗰個人哋嘅外援後發先至攔埋個波換單刀，爭啲咧就真係完料㗎啦。咁啊但係就好彩人哋嘅龍門就。因為年青人嘅龍門擋住啦嚇，咁啊即係呢隊波唯一真係比較可能有啲睇頭嘅就係個龍門啊，嗰兩個龍門啊即係雙出，然之後個龍門埋原本個龍門啊都其實救咗好幾球波啊。係啊，即係分分鐘拍住啊！即係阿佛德國嗰個40歲。係啊，嗰個有得咩㗎？咁啊另外就好多嘢都照舊啦，但係最得意嘅就係即係。如果大家有睇呢個封面，就有大嘅 backdrop 啦，佢俾你影相啦。咁啊，另外就竟然有波衫賣啊！咁啊，我波衫係有嘅。哇！你唔好講啊！你去多數都有嘅。唔係㗎，唔係一定有㗎。咁啊，當然就都幾抵啊！就算球員版都係299啊，咁啊有埋字㗎啦。咁啊，如果你想買可以買。咁啊睇下啲
譬如話喺深圳住嘅人會唔會有興趣啦？係嘛？有啲唔一定係深圳本身嗰個戶口噶嘛，可能即係各省各市都有噶嘛，包括呢度，都唔奇噶嘛。咁啊，咁啊 OK 嘅。你譬如話寶安場啊嘛，寶安場咧我不嬲都幾中意嘅。嗯。咁又附近係多嘢食，有個大超級市場。係。啊，即係又近球場，地鐵站啊喺正隔離，方便好多嘅。係㗎。咁所以就即係又變咗咪成會有時有機會嘅去睇波嘅，我話寧願咧就去寶安啦。啊，咁啊深圳灣最近咧而家又話有呢個地鐵又話再加強啦，加強線路啦。咁啊去埋光明啊直區啊。係啦，咁啊如果第時想睇2028嘅朋友咧就唔使飛的啦，咁啊可以去到嗰個李松文咧，咁啊先再轉巴士先再就近好多。咁啊去寶安球場再近啲啲，咁啊深圳灣一出，咁你轉地鐵。我阿古基就蠢咗啦，又話俾你聽咩事啊？唔係佢走去佢喺寶體出啊嘛，咁啊原來照計應該咧搭翻11號線轉喺寶安出咧應該會再快啲，因為佢而家要20幾分鐘，咁啊如果搭11號線喺寶安即係喺呢個寶體後面出咧，咁啊應該會快多5分鐘到啦應該。即係轉少一個線咯。哇！差好遠。轉少一條線梗係差遠啦。差好遠。你估呢度咩？樓上樓下咩？梗係唔係啦。唔係啊，係啊。大陸深圳嗰度轉線係好長嘅，即係行好耐㗎嘛。我仲聽到個秘密啊！嗰日阿古基啊，一個人熬翻去呢個羅湖啊，熬到有啲懷疑人生，熬成個鐘啊！搭1號線。所以你即係咁去得羅湖就1號線㗎啦，1號線啊就懷疑人生㗎啦。咁啊實係咁㗎喎，你預咗㗎喎，係咪先？咁我建議佢下次都係去翻深圳灣度，應該會開心少少。係，我建議佢咧做中間去廁所先。唔好有咩嘢，又話急乜嘢咧，就上去都冇得去。唔係嗱，呢個係警世文嚟嘅，即係話俾你聽，唔好飲入邊嘅水，唔好擺入邊嘅水，係有毒嘅。哦，咁樣。係啦，呢個係警世文嚟嘅。球場入面嘅水咧就避得就避啦。但因為我聽佢講就話咧，人哋嗰個水咧就喺呢個嗰個叫咩啊？平時咧 office 嗰隻水中斟出嚟嘅，咁啊唔知係咪擺得耐啊，定係唔知點啦嚇。咁啊唔奇啊！如果係寫字樓嗰啲大樽裝嗰啲水咧，就分分鐘咧就真係咧就唔知何處來啊，何處去，不嬲唔知。可能飲可樂嗰啲。咁啊真係啦。至少凍啲。都係冇冰㗎啦。咁至少開出嚟講下有冰有凍啊。至少係應該係一支支嘅。應該一支支開出嚟嘅，就好啲嘅，好過啲不明來歷嘅水嘅，可能咁啦。係啦，咁啊，總之就祝各位波友早日康復啦嚇。係冇嘢嘅，去廁所嘅嘢咪梗係要去㗎啦。就好在咧，就地鐵站都有廁所，唔係香港嗰啲係嘛？香港個別有啊嘛。係咪香港嗰啲你入去應該有？如果你 request 應該都有嘅。即係職員嗰啲度。你無啦啦叫我，又唔係我係嗰個朋友。我意思係嗰個朋友嘅。咪咯。講翻場波啦。場波冇乜特別啦。咁啊係啊，一入到去就已經水銀瀉地嘅隔對面。好明顯中超同中甲嘅分別啦，係嘛？我當你中超佢深圳嗰隊中超隊麻麻地實力，外援啊本地球員都麻麻地實力，應該起碼都叫高一級啦。對中甲真係打出嚟高一級啦，起碼。係。咁啊，其實3對1就算係咁咯。你中甲嗰隊入翻球波算係 OK 嘅。真係要揾翻啲比較，好似我上個禮拜咁睇，即係唔係睇場，再上個禮拜睇啱啱直播場，即係主場對廣西嗰場。即係都係個把握力問題，即係後面可能夠㗎啦叫做，咁但係你前面嗰個力好似都仲係未足以令到你入好多波。咁啊喺呢個中甲係好蝕底咯，或者中超都好蝕底咯。你其實都係
同港超一樣啦，都係要入波多噶嘛。嗱，防守咧唔係咁，反而咧就其次，入波入得多咧先係緊要。入得唔夠咧就真係好難，唔係話好多時贏到波嘅，係咁嘅。咁啊，所以就中甲而家有3頭馬車啦，咁啊呢個廣州炮啦，咁啊南通啦，同埋佢啦，咁啊即係睇下會唔會趁轉會窗開翻嘅時候會加強少少啦啊，咁啊都算多人㗎啦，成萬人入嚟，係啊，雖然世界盃期間就係咁啦。啊，雖然就票價就當然其實有佢吸引你，咁啊但係就你要人哋由啲人由呢個中間或者由東面搭地鐵過嚟都唔係一個短時間，有難度㗎，係啊。所以點解啊？當年呢個深圳 FC 一起翻個場係難搬翻去啊之類啊，咁啊梗係大家都知原因。正路。咁啊，但係就咁啊結果就年青就輸咗啊，咁啊睇下佢中甲會去到邊啦。咁啊，至於就其他新聞就精彩咯，你使乜啦？呢排係咁碌啲報紙又好，上網又好，啲新聞都係好笑㗎啦，係嘛？就今日嗰單啫嘛，杯齋啡喺度，就今日嗰單啫嘛。咖啡局又話公佈啊嘛。今日捉到邊個啊嘛？我話咁啊人名就冇講嘅，原本就咁，但係就佢教練就公佈咗2個啦。係啦，佢講名就咁啊，似乎就教練出名個球員啦。如果唔係，一定啦。如果唔係啊，應該有球員名飛咗出嚟啊。梗係啦。咁梗係啦，連個艇仔都係啲小朋友。即係你梗係即係有關當局話，梗係。邊個出名啊？打邊個㗎啦，就開名㗎啦，係緊㗎啦，係嘛？如果佢係淨係純粹去飲杯咖啡啊，就話未必要開名啫。我唔係喎，飲完咖啡要做好多嘢㗎喎，咁咪梗係要開名啦，係嘛？好多嘢做㗎嘛。咁啊，你問我啊，咁啊，其實就都正常啦，呢個典型嘅本地球員嘅生態，其中一個主要嘅部分都會係咁啦。咁呢啲嘢又即係不嬲都係運行緊嘅，你始終係呢個叫做業餘啦你同嗰嚿咁大嚿錢去比，即係有幾多個係陳小軍啦，即係或者有幾多個係乜物啦，咁仲要係啲小朋友艇仔咁可能1萬幾千就搞掂啦，分鐘。即係最慘就係嗰啲艇仔係咁嘅情況，咁嘅人選嘅話，真係㗎，萬零蚊可能搞掂。因為佢淨係講過話有一單唔知俾幾多錢要10萬。咁咪去到你高層次嗰啲，梗係多少少啦，唔係都即係叫唔喐佢㗎嘛，係嘛？咁冇嘅，咁都係嗰句啦，一日都仲有啲人留言喺直播嘅時候留言話要起訴啊，要乜啊，咁總有人到嘅，係咪？咁同埋你一日都仲有啲大小金主喺度嘅，喺度盤踞緊呢個地方嘅，咁總會發生呢啲事嘅。爭在有關當局做唔做嘢嘅啫。係咯，即係有咁多好奇形怪狀嘅賽果，好似又冇事發生，但係你睇落又冇乜事發生嘅嘢，又可以係有事發生嘅。係啊。咁啊梗係咁。咁當然而家呢個世界就影片有發達嘅。無論係直播又好，你飲咖啡部換翻足總攞片又好，總有方法去睇嘅。即係冇啦咁我睇咧都係可能隔多2年咯即係隔多2年可能有第2單啦，又或者可能係第2啲人啦，或者第2啲球會啦，但係成件事咧係繼續會喺度咯，我相信會係咁冇啊
呢單都唔係第一單啦。咁你之前20年內之前嗰啲啊，20年代都唔知幾多單啦。唔使啊，都兩年前啊，虎門啊，呢個再2年前又愉園啊，做今年嗰啲上半年係啊，㗎嘛，先判完。啱啱先判埋啦。咁冇啦，你一定有啲嘢㗎啦。你一個即係都唔係好話業唔業餘啦，即係一個嗰個架構又唔係話咁健全嘅，比較一般嘅。即係呢個地方咧，咁好多時都會有呢啲事發生嘅。咁冇話你當你睇10次8次，你都係呢啲新聞，都係呢啲事件，涉及嘅球圈嘅人，亦都係有啲咁嘅人，有啲有出名到你唔信嘅都有。而家就係出名到你唔信。係啊，咁所以就係話冇啊！你見得多你自不然你會嗰個去到個境界咧，就咁咯，我預咗啦，唔出奇啫。即係冇啊！你都係始終係嗰個根底係擺咗喺度，係嘛？咁啲人係繼續咁運作嘅，做呢啲嘢嘅，冇啊！你爭在人哋捉唔捉你，公唔公佈出嚟嘅啫。我睇得呢啲嘢，我睇得好灰嘅，好灰嘅，冇得講嘅。或者我覺得其實好似以前睇台灣棒球咁啊，都有試過一段好黑暗嘅時期啦。即係當然嗰啲就再誇張啲啦，即係直情成隊波都係由呢個黑社會控制啊，即係直情逼你打假波啊，威逼你又話俾女你啊，俾錢你，俾女你俾錢你啊，即係當然有清泉嘅。咁如果有睇開台灣棒球都知道講緊邊個啦。咁但係實際上真係有幾多個可以抵得住誘惑又好，脅迫又好咧？咁當然我哋講嗰啲係制度化啦。咁但係喺香港你一日上面有得到，一日有需要嘅，你冇一個機制去 keep 住去提醒我哋呢班真係個正職唔係踢波，即係變咗正職唔係踢波嘅人。其實你好某程度上，當你一諗歪咗就喺嗰陣時嗰一刻你等錢使啊，咁你就跌歪咗喎。唔係咁多個話我踢完場好似搖 X 嗰單嘢咁樣。喂，我18歲咁啊踢國際賽你嬲我即刻報上，唔係咁多呢啲 case 噶嘛。咁當然嗰場可能係因為代表隊所以可能咩啦，但係你啲咁嘅其他嘅嘢我成日都同人哋講㗎。喂，你睇下大陸嗰啲報波網，點解有啲會突然之間唔報嘅？最簡單㗎啦。佢嗰啲甚至乎好似話唔受注添啊。係啦，有一隊一隊唔受注，一隊冇波報咁，你都知咩事啦。咁但係嗰啲又唔知點解冇事㗎喎。即係當風險評估咁高嘅嘢，同你講，我風險評估高喎，好危險喎，我連報都嘥幾屎啦。呢啲就唔知點解揾唔到喎。但係咧呢啲咁嘅，即係我都覺得唔知點解可以揾到啊！即係呢啲就即係一啲神秘嘅比賽咧就揾到嘅喎。當然啦，而家喺呢個即係進入咗司法階段，我哋係唔會知道究竟係涉及邊啲場次啦嚇。梗係唔知啦，問題所以就係先至話冇就咪就係話頭先嗰樣嘢真係灰咯。你冇啊！10次8次20次，你成日都係聽到呢啲消息，你冇得唔灰嘅，你冇得唔灰嘅。咁我哋一般星斗小市民可以做咩啊？所以我睇法係咯，咪就話即係除非真係應該咁講啦，除非咁你如果真係個領導，即係講緊個領導係真係俾人揪咗出嚟嘅，咁可以點嘅？咁你除非解散嘅啫。咁講起呢啲嘢咁上面嗰啲就算最高領導都俾人揪啦，都唔係第一次聽㗎啦，係嘛？
根本上就係、只能夠講話呢啲事咧就繼續運行緊嘅。就算上面嗰啲你拉咗一批，咪新一批出嚟，咪係繼續係咁，你個環境冇改變啊嘛。平時我哋啲上大人就話好多時要預防啊，咁其實喺呢啲方面係咪都真係要預防一下咧？當然係好難預防嘅，咁但係即係好似頭先咁講，係咪應該間唔中請佢哋上下咖啡堂咁啊？聽下咖啡堂啲嘢，咁你叫做有啲提醒啊。即係係啊，咁咪好啦。即係我成日金句咁見而即報啊嘛。咁你成日都夾每一樣嘢都要見而即報嘅。你聞唔到陣味，你咪試下睇下咖啡鋪人幫唔幫到你咯。只怕咧就呢4粒字咧，只怕咧都係要加多4粒字嘅。喺5粒字咧。睇情況嚟報，即係因為而家就好多時都會有呢啲情況出現啊嘛，咁睇情況啦，睇當時嘅需要啦，係咯，咁睇下有冇得罪啲咩唔可以得罪嘅人啦，或者唔可以得罪嘅群體啦，係啦，咁啊所以真係好嘅，即係有得報梗係報咯，唯有而家咪做得咪做咯，做唔到嘅咪等咯，唔係點啊？呢啲嘢都係好啊，繼續啊，得啦。咁原本咧，應該係講呢個喜事嘅，呢個即係阿至尊先生喺臨飛去呢個睇世界盃之前咧，就同阿嚴一齊出席呢個活動啊嘛，其實咧就已經連外援都七七八八㗎啦，去揾呢個J2同 T2啊，即係呢個日本聯賽同埋呢個泰國聯賽嘅外援啊，當然再加配呢個即係之前講嗰3個啦。咁而家等一等先啦，仲有阿嘉偉嘅。係咯，照計捉都因為老細冇嘢捉教練就捉2個㗎嘛。肯定捉咗呢2個就暫時應該同嘉偉冇關嘅。同埋老細都係請佢飲翻杯咖啡啫，又冇乜嘢。冇乜正如我哋頭先所講，係咯。你幾時聽過會捉到上面嗰啲真係有上面嗰啲？亦都可以叫做，即係始終咧，即係秘書係好多老細，或者好多老細要喺度噶嘛。其實咧啲老細咧做嘢咧就唔使佢自己做，揾啲 agent 做就得㗎啦，揾啲秘書做都 OK 嘅，好易嘅啫。最緊要就唔好有事，唔好上身就得㗎啦，冇問題嘅。咩都可以，你都做得。講到 agent 咧，呢個啱啱過去嘅足總頒獎典禮咧，女子足球都玩嘢喎，話説咧就呢個首先就呢個聯賽神射手即係亦都喺香港隊對斐濟有入波嘅球員啦，阿劉咩橋劉宇橋好似。佢係劉小姐咧，簡單。係啦，咁劉小姐啦，高韻琪明星。係啦，呢位今季嘅聯賽神射手竟然係冇被呢個所屬球會人員足聯提名嘅。提名咗咧就當然係都唔會差嘅，就馬澤純啦。另外嗰邊咧就呢個傑志咧，提名咗呢個外援提名咗個外援啦。最後就經過咗我要強提醒翻係8個甲組嘅教練同8個甲組聯賽嘅球會就有份選呢個，即係有份投1、2、3好似 FIFA 咁啦。呢個列卡度咧其實都有呢個 double 票嘅，即係佢可以即係投1個人就乘2啦。原本佢都話係諗住投神射手嘅，當然就冇喺指示出嚟啦。最後結果就變咗傑志嘅外援攞呢個足球小姐啦嚇。佢自己都話我係前1日先收到通知啊，我都覺得好驚喜啊。有啲嘢會做得有啲人應該會俾我值得去攞呢個獎啊。當然馬澤純其實都講咗啲類似
咁嘅嘢啦。咁啊，但係咧，即係阿班主嗰啲咧，好似山路士嗰啲，唔係山路士嘅教練啦，係咪即係後面嘅幕後負責人啦？因為教練就美亞啊嘛，即係以前嗰個。咁啊就話啊，呢啲決定咧其實係呢個美亞決定嘅，唔關我哋事嘅。咁啊，我哋覺得好唔公平。咩唔公平啫？人哋嗰即係爭在足總未公佈嗰8隊波同埋8個教練嘅選擇啫嘛，有咩公唔公平啫？你自己揀咩人出嚟，你就預咗要承受咁嘅後果㗎啦。嗱，我唔知你後面發生啲咩事，你冇得講公唔公平，投票從來都唔公平㗎啦。哦，咁或者佢講一大抽嘢，或者對一啲幕後嘅事作出一啲轉移啫。美化自己決定咯。轉移啊。係咯。即係可能你都講啦，幕後操作嘅嘢，講得幕後操作，講得台底操作，梗係睇唔得清楚㗎啦，或者唔係好明白㗎啦，係嘛？咁冇喎，你有呢啲幕後嘅嘢，亦都調翻轉頭睇，你做得呢啲幕後操作，你就預咗就出現呢啲而家呢個咩？係啦，所以我就係話你唔好講法，你唔公平。你自己揀，跳到你自己揀。咁呢啲 trash talk 啊，點都要講下嘅 trash talk 嘛。咁邊個唔識啊？我都識啦，日日講添啦。咁啊冇嘅，即係 OK 嘅，我覺得 OK 嘅，成件事 OK 嘅，我反而覺得係 OK 嘅。係啊，點解咁講咧？冇啊，先對有個老細叫我俾嘢我做，咁啊。翻大陸啦咁樣，咁減批貨，咁話我聽，嗱你咧就咁樣，你買翻嚟咧，你就唔好買啲咁貴嘅翻嚟，就一定 work 㗎啦。咁我心諗話點？哇點解老細？咁唔係你嗱你錢係俾咗我，你叫我上去買貨，喂梗係買啲靚啲、好用啲㗎啦係嘛？咁佢就解我聽嘅，唔使嘅，唔使買咁靚嘅，唔使買咁好嘅，點解咧？你買得咁靚，買得咁好啊，係嘛？你一個屈美十啊，嗰啲貨啊，唔係嗰個公司出啊，第二間公司出啊，你咪企喺度，咩叫？咁我再唔明啦，喂我真係唔明喎，咁 A 公司出同 B 公司出有分別嘅咩？都係貨係一樣㗎啦，有分別嘅講簡單有分別啦。係嘛？梗係有分別啦，貨一樣，收俾佢要收你嘅錢可以唔同㗎嘛？咁啊係喎，真係。咁開始我又開始理解啦，就變咗呢啲貨咧就千祈咧就唔使話去到咁盡咁靚嘅，咁啊求其即係有啲叫求其是但 feel 啦，啲嘢你碼清楚邊個係老細，邊個係金主，你對準佢咧嚟到去入貨咧就包冇蝕底嘅。咁啊係喎，咁啊有時啲嘢轉嚟轉去㗎嘛，係咪先？你知道係嘛？今日呢件貨係 A 公司啫，第二日可以 B 公司㗎嘛，咁咩 A 公司同 B 公司，你要睇翻佢哋，你同佢哋個邊關係好啲嘅喎，又要睇關係嘅喎，係喎，咁啊其實係真嘅喎，好實呢個係好實際嘅操作嚟嘅，係嘛？咁你同 A 公司 friend 啲，你同 B 公司冇咁 friend。咁佢轉去 B 公司咁，你梗係要再睇清楚啲，再驗一驗㗎嘛。最慘嘅就係你，即係當然我哋都係用緊，即係個管理其實即係大同小異咯。係咯，梗係啦。你唔係好似人哋，點解人哋頂級嘅嘢係可以叫頂級？就係因為人哋唔會去做呢啲小動作啊嘛。我件貨一日仲係 A 嘅，我擺佢上去選最佳禮物。最佳茶葉、最佳乜物都好，咁我應就係我呢一隊波嘅榮譽啊嘛，我委得你究竟喺後面有咩操作啫？咁但係實際上就係啦，但係就係業餘嘅管理就係咁樣話俾你聽。更加實際嘅嘢就可以唔係咁嘅。咪就係業餘嘅管理就話俾你聽可以咁樣咯。哎呀，原來下年咧，成個農場已經喺後面已經買咗啲茶，買咗成個農場走㗎啦。下年呢批茶葉係。第二間公司我冇話我老細醒目咯，咁樣即係提一提我咪搞掂咯，即係完全明解。
啊，即係有好多嘢咧，有好多嘢係幕後好多操作真係嘅。好多係啦香港啊、華人社會啊，即係咪咁嘅咯。就係咪就係咁咯。所以我經都好似我呢個秘書咁樣接觸得多咧，就只乜嘢所以台灣足球永遠都追唔上香港足球。誒，講翻台灣足球嗰啲就算啦，喺串嗰度啊咁幾多啦？你知呢排世界盃㗎，係嘛？呢排世界盃咁啊，跟住好多台灣嗰啲嘢，即係好似前世未睇過波咁。唔係㗎，佢哋真係好似前世冇睇過波咁。真係㗎，係啊，真係㗎。真係足球先睇嘅。嗱咁啊，喂，不如講下世界盃啦。橫掂跟住今晚又要睇下夏蘭對物種咯。一陣又要翻去黑一陣又要睇。冇嘅咁啊，我啊覺得嗱咁樣啦，逐組講啦，咪 A 組啦，墨西哥嗰啲啦。墨西哥咧，咁我覺得咧就即係主場之利啦，就好着數啦。唔係啊，唔會講咪緊，一放到第一放絕塵咯。一放絕塵係緊㗎啦，大佬，你嗰啲咩對手先得㗎？而家呢個咁多組變為一組係3戰全勝啊嘛。冇得唔3戰全勝㗎喎。唔係啊，隔離美國都可以咩啊？美國嗰啲就另一件事啊。但係你墨西哥呢度，喂大佬你真係哇！南韓又唔係以前嗰個南非又唔係以前又話南非發哥嗰個南非。啊，咁啊，真係更加唔使講啦！你仲話仲話咩利維特嗰啲保波司機嘢真係發夢就得啦！咁啊，你啲對手咁差，你真係唔3戰全勝搞唔掂喎！好啦，係嘛？咁啊，其實最主要咧，你講翻去串咧，頭先你講下台灣人又好，香港人又好咧，今個禮拜咧最熱門話題咧就梗係南韓出唔出到線啦！咁啊，而家機會都好。咁啊，梗係唔係，而家仲有機會嘅。嗰個其實咧個機會咧一來係估個機會啫，二來咧即係一個非常之統一嘅口徑咧，就係不斷喺度恥笑呢個南韓嘅不濟啦，同埋即係祈求咧呢個南韓啊最終係出局啦。哇！呢個主旋律咧就實在咧就奏到咧即係街頭街尾都聽晒啊，全部。唔知都變咗知啊嚇！真係冇辦法，兩邊人都係咁嘅喎，香港人又係咁，台灣人又係咁。南韓佬而家唔係因為好多意大利嘅粉絲係隔咗24年都會念念不忘啊嘛。嗱嗰場波我有睇嘅，我喺聽都得㗎。老闆，唔知你有冇睇嗰場波啦？我有睇嘅。我真係有睇嘅，其實就兩件事嘅，係兩件事促成呢個南韓贏波嘅。我可以講埋，我即係根據我嗰日睇翻嘅記憶啊，記翻起嘅兩件事夾埋嘅。第一咧，就梗係嗰啲咁嘅咁啊嗰個球證喺度玩黑哨啦，第一啦，當然係呢個啦，第二咧，唔知佢哋有冇人講啦，係嘛？或者可能隔咗咁多年就唔記得啦，20幾年啊嘛。咁啊，第二件事咧又有人講翻喎，咁我教練就做緊啲咩咧？咁啊，係啦，當然啦，嗰個教練就梗係唔係立比啦。我都太耐都唔係好記得邊個，總之就唔一定唔係立比嘅。咁啊邊個咧？究竟你啲調動係做啲咩咧？咁。即係好似你好似驚你咪其實係驚出線啦，你好似樣樣都唔敢咁樣嘅，綁手或綁腳咁樣，即係我會總結就會係呢兩件事促成呢個當日嘅爆冷嘅賽果咯，咁咯，明白嘅，咁喂，我哋話事解啊嘛，20幾年仲記仇㗎嘛，好正常啦，俾我都記啦，係嘛？但我會加多句咯，如果你俾我加嘅話，你都要唔好唔記得意大利教練當時係點樣調動隊波咯，有時要睇翻好多嘢咯，係嘛？咁多球員俾你，咁你又要唔知驚乜嘢，咁有時好難幫你㗎喎。係咯，呢個就係我總結咯呢件事。所以你譬如話見翻
網上面你一面倒係話南韓抵死嘅，咁個計其實就係單係你講呢屆，你已經覺得係抵死啦，係嘛？教練又最驚咩？我覺得教練最衰咩咧？最衰就係驚死。做任何教練都唔可以驚死。或者再準確啲講，如果你係驚死嘅，唔該，你所有你要即係偏於防守啦，你唔敢咁進攻啦，係嘛？即而家興講保守啦，係嘛？你要保守啲嘅，唔該，你喺保守戰術咧，唔該你做好啲啦，做好少少，你唔好俾咁容易咧，俾南非咧係咁封冚咧冚埋嚟，你又唔係頂得嗰啲嘢嘅。一係你入咗波先再 hea，一係咧就未入波嗰時，你就小心啲，你手好啲，唔係嘅喎，我兩樣都冇做喎，唔好意思喎，入波前冇入波亦都冇瞓啦，唔知做乜嘢嘅喎，喺度搖下喺度遊魂嘅啫喎，我輸緊波嗰時好似哎呀驚哎呀大鑊啦輸緊波點算啊，係成個 team 就話俾我哋聽，阿南韓教練你係唔知道點算啊嘛。咁呢樣嘢已經抵輸啦，係嘛？你想出線都難啦。而家叫做你負一球3分已經算係 OK 啦，算係咁啦，係嘛？你唔係嗰啲對手弱到咁，你真係好少少啲對手，你已經出去焗好耐啦。冇啊，仲聽講話南韓嗰邊嗰啲傳媒又好，嗰啲網民又好，甚至乎球隊踩啦，因為輸緊嗰單嘢。球隊又好啦，仲有喎，球隊都係啦，根本上咧自己都要鬧一亂咯。咁呢個咁嘅鬧一亂嘅環境，你試問一隊波可以行得幾遠？可以有幾好表現咧？就係咁啦。咁啊，E 組啊講完啦，咁啊到巴西係嘛？唔係加拿大嗰組咯。加拿大自殺啦，咁我都唔算嘅。話2個 mistake 啊嘛，對瑞士咁啊結果就唔可以喺主場啦。瑞士都係高啲嘅應該。咁但係當然希望咁你正常加拿大梗係希望可以繼續主場贏啦，咁但係最後就冇啦，就要對南非啦，去洛杉磯。咁啊，仲要呢個成個32強嘅打頭陣添。係啦。咁啊，好啊，瑞士、加拿大好正路啊。咁波斯尼亞第3添，一早編定啦，而家波斯尼亞會對美國，一早編定。係。咁啊，卡塔爾啊，其實都係嗰樣嘢啦，卡塔爾就都係嗰啲嘢啦，即係其實道理一樣嘅啫，都係要還嘅。咁你亞洲杯點攞冠軍？都要還嘅。有波人執到㗎啦。係啊，咁啊係。即係其實今屆有分攞都好。你講到呢樣嘢，其實今屆嘅亞洲球隊大部分都有零的突破，其實有分攞，又有波入咁咯。即係有人話即係亞洲太弱啦，咁但係咁你係喺嗰個圈度發展嘅，咁你又好難好似日本咁樣即係日本要做咗幾多樣嘢喺後面先至有今日咁樣嘅實力咧。係，好多人唔睇㗎嘛。即係你唔好難去咩？大家有好多唔同嘅方法，例如大陸就請人入去踢啦，咁呢個入去教都有。係啦，咁啊南韓就都一半半嘅，咁但係有好似半紅不黑咁樣，咁啊其他嗰啲咁你西亞嗰啲更加唔會走出嚟踢啦。我而家咁多球星同我一齊踢，咁啊更加唔會啦。咁其實有好多嘢。咁日本嗰套係一套嚟嘅。係啊，你好難去一時三刻係真係可以令到嗰個地方係可以。因為你而家講日本就講多少少啦，日本啊，咁其實都唔係網上面嘅，其實好多嘅睇法都係咁啦，即係其實好似明治維新咁啫嘛。佢就係一個相對比較封閉嘅國家，其實日本啊。即係有好多傳統嘅思想喺度擺喺度，佢可以見到你見到好多見到佢嗰個方法點樣行係好有系統咁做嘅喎。我覺得佢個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呢一度，好多嘢係一早已經計劃好晒，我要點樣行，我要點行。
咁當然啦，我所知日本人諗嘢係咁樣諗啦，係一定要一步一步點樣嚟，佢要好清晰啦。佢哋諗嘢喎，好多時諗嘢都係咁樣諗啦。實際上當然唔知啦，都要問翻個日本人先知啦。或者係咪個個人都或者大部分人係咪咁樣仲係咁樣諗咧？我都唔知啦。但係你見到佢哋好多時做嘢就係佢係一步一步咁做。首先JD 咁1992年啦，第一個即係喺日本入面嘅職業聯賽啦，好啦，咁搞個職業聯賽，揾啲過氣球星，咁真係好球星嘅，咩涉波又有嗰啲嚟，個起即係慢慢做起，咁就吸啲人嚟睇波啦，係咪？以前就唔係話冇足球嘅，業餘嘅啫，但係啲人有冇興趣咧？又未必一定有嘅，咁都係啲公司嘅聯賽咁啦，咁好似台灣排球咁慢慢吸咯，吸下咁咯，咁你有度好嘅，佢哋就算係嗰個公司嗰個底子仲喺度嘅，咁但係好多時已經開始去到一個直情我諗大陸叫俱樂部啦，或者台灣都係咁叫，真係開始一個俱樂部出嚟咯，咁你出嚟咁開始去甚至乎地區化啦，係嘛？去嗰個同嗰個城市聯繫啦。咁好多時個城市你去到日本睇J League咁樣，或者嗰啲其他級別嘅聯賽，好多時如果嗰隊波係代表即係有個代表嗰個城市嘅意味喺度啦，會睇到啦，啲宣傳啊，個球場點樣去擺佢慢慢做到呢啲心間細作嘅嘢咧，佢哋呢一方面咧就做得好足嘅，咁即係俾我會睇到佢，你無論係一步一步去行，或者係中間嘅當中嘅點樣去深化嗰樣嘢，咁你見到佢咪一步一步去，總之佢可以做到佢能夠做嘅嘢，去即係盡量去接近到佢個成功，即係佢期望個成功嗰一邊咯，就係咁。點啊？日本隊啱啱咪和瑞典啦。咁啊唔可以做標準嘅。咪和瑞典咁大家都成績都 OK 嘅。咁瑞典都唔係咁差嘅。係同埋始終瑞典嗰個需要贏波嘅意欲比呢個日本大。雖然我哋都講即係有睇完嗰場之前都知道。邊個攞第2就要對巴西啊嘛？咁但係實際上始終瑞典係因為日本輸都其實嗰個第3個機會攞到出線，第3出線機會。係啦，咁但係你如果即係始終瑞典就至少要和先可以確保第3嗰個咩？咁所以當追翻和之後，其實個積極性一定係瑞典比日本高嘅，佢怕會再有機會啊嘛，即係佢怕會有意外啊嘛。同埋佢真係有機會咩嘛？有機會可以入贏波嘛？真係有機會啊嘛！個勢比較高。咁費事就夜場咁多啦。當然啦。咁係咯。所以有啲新聞就話依場和波就好醜陋喎，唔知西班牙。應該話咩醜陋？西班牙全部話呢兩隊波咁樣和波。瑞典同日本和波有咩？醜陋喎！哇！如果咁樣嘅話，下一場咪仲醜陋？唔係喎，唔使講下一場啊。咪巴拉圭對澳洲咯。我想唔使講巴拉圭澳洲喎，唔使講咁遠，唔使講咁近啊，講遠少少啦。咁你西班牙和德國會唔會係好醜陋咧？都係。唔係，佢覺得佢啲係應該即係實力嘅問題啊嘛。咁，我知道賠率係好靚添。係啊。賠率啦係咯，好似聽講就係話好似好多倍㗎嘛。即係差唔多可以呢個暑假咧已經可以度下假啊嘛。你買得大嘅話，咁冇喎，咁個制度係咁樣。制度係咁，個賽制係咁，個分數係咁樣。分數係咁，同埋喎，我睇到你瑞典唔係唔搏嘅喎，一出閘就已經係搶嘅咯。係啊，唔係因為佢嗰個好明顯，瑞典需要贏，咪需要攞分，搶分係大於日本啊嘛。到轉頭喺呢個巴拉圭對澳洲兩隊其實，因為你聽到隔離台賽果，原本就可能可以玩下嘅，點知土耳其咧就反勝呢個美國2-1，
咁啊，哇！咁去到嗰個位，咁啊，梗係大家都想夾走土耳其先啦，唔好。唔係啊，冇影響啊，問題。唔係啊，你是但贏一隊贏就有影響㗎啦。土耳其一早出咗局啦。佢唔係正數咩？不是，唔係，因為計對賽先㗎嘛。哦，咁啊冇計啦。咁咧嗱個規則就擺喺度啦，啲死白痴人唔撚識嘅，其實擺咗度嘅個賽制。咪就係話4分夠數咯。4年睇一次波嗰啲人咪唔識咯。係啊，我就講嗰啲啊，得個賭字，得個顧住賭字，連個足球嗰個比賽世界盃比賽個賽制轉咗啲嘢都唔知咯，唔理咯。咁你唔係啊？仲喺度問緊話土耳其會唔會贏咗就出線啦？唔係，呢個係我問嘅。唔係你代表某啲人問嘅，我明嘅。好多嘅喎，我今日都見唔少喎。唔係呢個嚇下人都好嘛？你如果唔係點解巴拉圭同澳洲嗱？因為最理想就一定係打和㗎啦，係啦，即好似一人4分嘛。係啊，即係好似當年呢個瑞典丹麥咁樣。係啊，夾走意大利一樣啫嘛。其實你呢個咁即咁細嘅谷嘅聯賽，咁你個分數係咁樣。你一個分數係咁接近嘅時候，甚至成日打和嘅時候，你有好多中間有好多奇形怪狀嘅判即係邊個贏邊個出線嘅方法，你好難每啲。咁所以嗰句咧，西班牙和德國咧，今屆最奇怪嘅賽果啦。所以嗰啲西班牙嗰啲咧，唔該咧就睇清楚。你講清楚呢個，你可唔可以解釋下呢個點解係會係開咗個0-0咧？可唔可以解下咧？如果你問日本同瑞典打和嘅話，係嘛？根本就多餘啦。仲話有啲話咩添？日本好啊，和咗有啲南韓嗰啲網民講啊，日本又衰啦，咁和咗咁搞到累埋南韓都再唔出唔到線啦，一日嘥氣啦，你自己打好啲先講啦。啲嘢你攞到分咪冇事咯。攞到分咪得咯。你攞分冇事咯。唔係啊，所以土耳其呢一次我覺得係恥辱嚟㗎。你問翻我，土耳其啊？咁無論土耳其又好，捷克又好，點解係恥辱咧？嗱，捷克都唔恥辱，捷克真係唔夠踢，真係唔夠踢，冇計㗎。卡塔爾都唔算恥辱，但都唔算㗎。你土耳其係恥辱嚟㗎嘛？我又唔覺喎，其實當你射咗60幾球都唔中咁，你可以。咁係一個恥辱嚟㗎喎。我覺得冇得講嘅。你係將控傳足球，你將佢走火入魔啊嘛！你嗰啲叫做戇鳩控傳啊嘛！你控咩傳啫？傳1000腳唔射一個波都射唔入，你咪玩啦！咁冇嘢㗎，咁即係同南非以結果咪一樣啫嘛。南非就話俾你聽，我就係搏嗰場，我就係要嗰場。呢啲咪識嘢咯？呢啲咪識嘢咯？佢總會撞到有啲教練，有啲球隊係唔識㗎嘛。咁佢咪有機可有咁咪有機可乘咯。有人中意攞隊波去威咁可以。好多有啲係放佢自己 CV 嘅，又有好多教練嘅放自己 CV 又有。總之咧，氹得片班老細，氹得片嘅球迷就得㗎啦。佢點樣玩都得嘅，冇問題嘅。講真，佢好難唔食玩過啦講。你嗰啲球迷咩球迷啫？觀感球迷嚟嘅啫嘛，觀能刺激。總之你打得好睇就得㗎啦。對邊啲強隊咧就打到熱血沸騰咁就得㗎啦。我哋最緊要熱血嘅啫，乜七都要熱血就得㗎啦，熱血大撚晒咁就得。好多呢啲人㗎嘛，佢就食畫咗佢哋啊嘛，係嘛？咁咪梗係俾佢係佢掌握之中，咁咪點樣玩都得啦。好多嘅，好多嘅，係嘛？咁你咪會睇翻。點解土耳其咪就係要戇鳩咯？你傳嗰啲咩傳控啫？你唔好侮辱傳控呢兩個字啦！傳控打法係一啲好嘅一個戰術嚟㗎，即係猜到你根本上你係冇機會，佢跟住一夜搞掂嘅。佢係咁嘅諗法㗎嘛？你唔係啊？你係猜到你人哋都唔驚你啊！原來你嗰啲防守係咁指責啊！我射下又有㗎咯喎，我射得靚啲就 OK 㗎啦噃。咁你嗰啲咩傳控啫？你傳控就係要控制住個波喺自己嗰度，唔俾人哋有機會啫嘛。你傳控得嚟俾人有機會入你波，你傳咩控啫？係咪先？咁咪勁咯，上嚟。
啲咪成件事得意咯。所以點解話咪個傳統本身係冇錯㗎？你將個酒科入魔戇鳩化係你嘅錯啫，係咪？所以我覺得土耳其係屎路咯，標美會啫嘛，叫做美國佬俾面你啦嚇，見你咁慘嚇，你贏1000球都抵咩㗎啦，仲慘過南韓㗎啦，贏1000球都抵咩？唔俾下你咯，冇所謂，咁啫嘛。唉，真係我就唔，所以我網上面我唔知道點乜土耳其日本係咩會有值得去慶祝嘅標美會事件啊？唔通其他地方係冇呢啲諗法嘅？淨係香港先有？咩叫標美會？唔係標美會啊，仲需要標美會啊？攞美彩，咩叫攞美彩？唔通香港先有？我想知咁咯，咪就係美國咪第一咯，都仲係第一㗎，咁咪踢土耳其之前已經第一㗎啦，都冇乜所謂啦。咁啊機會都係合理嘅，都係合理嘅。咁啊荷蘭嗰邊都 OK 啦。清風送爽啦，一早入2球。其實佢根本上咧都睇住日本嚟食㗎啦，係嘛？佢入2球已經搞掂啦，唔使睇住，唔使咩㗎。好容易啫嘛，你咧日本過唔到佢啊嘛。冇啊，所以一過咗一陣就已經。所以日本就樣樣都好啊，真係去到呢個位真係 OK 嘅。你無論組織力，你個對嗰啲外國球員嗰啲對抗力，你嗰個自己嗰個即係大家嘅緊密度，球員自己嘅緊密度，佢做得好好嘅喎，就係爭一樣嘢啫嘛，就係爭個入波嘅前鋒，日本就係爭呢個人啫，或者一個戴志偉嗰類啊嘛，或者小志強咁嘛，就係爭呢個嘅啫嘛，爭呢啲升級嘅球星，即係真係呢啲球王咁爭呢個人啫嘛。如果有埋呢個人咧，我可以咁講，你4強係有機會。但係而家咁樣嘅話咧，咁你希望32強攞到巴西先，係咯。有咁講啊，呢隊波應該唔會再派任何球隊㗎啦。咁再加埋你嗰個佢個 mindset 一定唔會派。只不過係巴西可以勁耐啲啫。而家嘅巴西咪會好似一啲點講咧？嗱，我用嗰啲犯罪分子嚟比較，好似好搞笑啊！日本咧就係有組織罪案，全部要有組織有目的，全部要好多 plan 去做。而巴西係調翻轉嘅，完全係冇嘅，一個小偷孤狼式咁做嘅啫。突然之間，捉到有邊個跌低個銀包，嗰個靚女啊，你留低咗個布拉鏈啊，個袋啊，咁啊有機會咧，咁鼠啊你先咁樣贏你咯。巴西俾我嘅感覺而家就係咁啦，咪等你有啲出錯嘅機會咯。你出錯，咁咪1-0嚇2-1，贏咯。睇日本就係會唔會喺呢方面要好小心咯，嚟防範呢啲。咁巴西始終個別球員嗰個個人能力係好過你㗎嘛，因為無可否認㗎嘛。雲尼素斯、阿官拿或者其他嘅前鋒咁，有咁嘅能力㗎嘛，一搶到你就搞掂你㗎啦。咁使乜同你打組織？即係睇下係臨場，當然老土講佢臨場發揮咧都係咁啦。但係係咯，即係呢個呢場係非常之有趣，一定睇嘅。應該全球好多人都會睇嘅，係咯。啲足球小將嘅迷都會睇嘅，咁咯。巴西又講咗大概差唔多啦，喂，古老闆你啲嘢食完啦，我走先啦喎。啱未啦？點解仲未走得咧？仲有咩俾啊？仲有咩嘢啊？仲有啲本地菜㗎嘛？本地菜唔好食㗎。唔係，乜都要乜嘢嘅。本地菜真係食唔落嘅。咁你知我哋呢個南方嗰啲菜就公佈得最快㗎嘛？咁香港仔農場啊，特別啲菜啊咩嘅，好早個上市嘅。係啊，驚死你唔買嗰啲餸咁樣。一早就酒咧就唔知，即係捨棄嘅菜就唔知，但係咧好多棵嘅。係啦，但係入貨咧就好快咧，就你喺7月都未到就已經基本上公佈咗4個啦。差唔多啦。以佢嘅作風就不嬲都早㗎嘛。係啦，當然就首先就有呢個最出名嗰個先啦，梗係潘佩軒啦。都唔好得唔最出名係嘛？係。即係二手而家公佈咗嗰啲啊。我冇乜反對嘅。
係啦，咁啊當然就仲有咩井上龍也啦，講嗰個啦。咁啊另外有啲小朋友啊，咩李晴啊，呢個流浪嗰鄭子深啊，哦呢個啊大部大係大響少少啦嚇，咁啊就主要呢4個啦。係啦，咁啊都入咗5個好似咁啊。哦，係咩？咁啊，咁啊幾好喎又。係啊，即係走10幾個咁啊，已經入咗5個啦，咁啊都仲未計啲案情啦。咪7月1號未到。係咯，最快佢哋永遠最快嗰啲㗎啦嚇，即係都不得不讚啊！即係等啲球迷安咗心先。我有做嘢㗎，我做人哋唔做嘢，我做晒嘢啦。喺我世界盃期間做晒嘢，幾好。咁好啊，咁啊穩定軍心啊，長期睇世界盃又唔使咁頭痕啦。係啊，咁啊當然要穩定軍心嘅，仲有黃山大隊啦。咁啊人就未輸入嘅人就未公佈，但係舵手就講咗啦。咁啊就邀請咗呢個今季年頭仲教緊呢個威靈頓鳳凰嘅嗰位 Italiano 嘅物體去。但係佢係譯嗰個名㗎喎。係啊，你譯咩名啊？總之第2個名啦譯上面咩嘅 Calico 咩 Cows 我都唔識讀啊真係。咩 Cows 嗰啲係嘛？係咯，類似嗰啲咁嘅嘢啦，咁啊睇下會唔會入到啲紐西蘭貨又好，澳洲貨又好，甚至哇！呢排澳洲好嘢啊。係咁啊。紐西蘭都 OK 啊。係啊。咁啊，如果 Justin 阿真士啊嘛。係啊，有 China 血統㗎。係啊，唔怪得又可以撚到中國啦。又追到出，咁但係人哋代表咗紐西蘭啦，去飯碗啦。咁啊係。咁啊，睇下會唔會拎啲澳洲人啦、紐西蘭人啦，甚至拎阿佐真奴個仔翻嚟啦。咁啊，佐真奴個仔其實喺嗰邊佢教都冇乜點踢嘅，咁啊，但係睇下會唔會始終就算即係點樣都好有香港身份證啊嘛。咁啊，你喺香港踢一定唔計路線。係啊，係啦，即係睇下有冇啲變化啦，因為雖然都好多同 A League 有關嘅人嚟過教或者嚟過踢啊，咁但係好似真係一個主教練過嚟就好似冇試過。係啦，即係啲有關人等就試過。唯一近少少嘅金巴爾嘅啫。係啊，咁但係呢個今次真係上一份工係教緊 A League 嘅，咁啊你下一份就過咗嚟啦，咁啊係啦，會唔會？即管睇下點咯。香港成日話咩啊？咩啊？啲外援冇乜變化嘛，咁睇下呢個會唔會帶到啲大洋洲嘅？可能嗰啲大洋洲又平又靚啊，唔出奇啊！係啊，咁啊佢老虎撞死你班西班牙友先。咁啊係。係啊，以一物敵一物啊嘛，咁啊你玩差咁我咪揾啲膊頭都仲硬過你啲人咯。我可能打波表或者打呢個澳洲足球都撞台撞。咁啊係啊，嗰日見到啲澳洲球員啦，哇個個都要望多頭望佢咁滯嘅。係啊。個個都成道門咁高㗎。睇下阿李生係咪真係一物治一物啊？諗到睇下點啦，係啦。喂，咁啊真係要走啦。我買埋啲嘢翻去今晚瞓一陣啦，一陣又要睇世界盃。係啊。拜拜。